今日試食呢個 M 記新出嘅蜜糖雞翼啊！我哋攞開啲辣醬先，紙巾。咁呢個係一桶係16隻雞翼，咁原價就92蚊嘅。我用嗰個優惠券1000分就加多62蚊，就可以換到呢桶雞翼啊！呢個蜜糖雞翼應該係同個蜜炸雞嗰個味係一樣嘅喎，好鬼熱啊！哇，我哋攤下先，好鬼熱啊，食唔到啊！就擠咗2包辣醬出嚟啊，準備陣間點嘅，咁咪太熱啦，攞個風扇仔吹一吹先。都有排吹啊，要吹凍佢，咪吹凍吹到啱食嘅溫度啊！應該啱啱炸出嚟，好鬼熱啊！咁就應該吹凍咗一陣少少啦，開餐啊！又食炸雞，有配個電影啊！星期六嘅晚上啊！爽啊！就試一試個蜜糖雞脆先。同蜜炸雞嗰個係一樣味啊！我覺得都係呢個脆香雞翼好食啲啲，但呢個都 OK 嘅。乾淨啲啊！16隻唔知食唔食得晒啊！開套咖啡貓嚟睇，食咗應該7隻啊，好似飽飽地啦已經，唔知食唔食得晒啊！我食剩2個蜜糖雞翼啊，夠啦，好飽啦已經。大家好，今日係星期日，晏晝12點啊，啱啱喺福田口岸過關出嚟啊，咁就過嚟水圍度行個圈先，順便可能揾咗嘢食先，未食早餐啊今朝。啱啱搭個 B1過嚟都係好多人啊，架車未去到營點已經爆晒，上唔到車啦已經啲人。啱啱喺個口岸度就非常多人啊，但係過到嚟呢度水圍呢邊就冇乜人啦。睇嚟今日冇乜人去水圍食嘢。今日係28度啊，但係睇緊溫度都可能係30度或以上，好鬼熱啊！行2步都出晒汗。好彩有大把風扇仔出嚟啫，而家去食咗揾啲嘢食下先。啊，這個去哪裡啊？啊，去哪裡啊？去買房子啊？你要不給我買，怎麼這麼擠啊？呢度多咗好多車仔檔，
有啲都仲未開添。有酸辣粉啊、冰糖葫蘆啊、農家雞飯、牛肉麵啊、貴州牛肉麵、賣醋都有啊，賣嘢飲啊、水果茶、爆檸檸檬茶。呢間螺螄粉幾多人食啊？呢邊好多車仔檔都未開喎，12點都未開門嘅咩？定係執咗啦？應該唔會執咗。披薩克、小綠魚梨啊，12點都未開門嘅咩？呢啲車仔檔應該食個雲記元餃啊，食個餃子先。呢間係七仙小廚超市喎，有鮮花賣。原本喺下邊買咗個瑞幸咖啡，但係見佢要等12分鐘後上嚟行下個超市先。曲奇餅9個9，有啲 Pocky 嗰啲百力滋啊，6個9一盒啊。蛋卷沙6個9，後邊有啲牛肉乾啊，多數都係48、49嗰個幾一包啊。有啲咩啊？雞軟骨、煲汁豆腐，有啲熟食啊，有啲手撕雞。手撕雞、藤椒豬手，海鮮都有啊，再行入啲啊。就行完個超市啊，個咖啡都攞得嚟嘅，係咪？去攞埋杯咖啡就走人。就買咗個抹茶拿鐵。我買完之後見到佢咧，應該係好似係得奶同埋抹茶嘅啫，咁就冇咖啡嘅。咁我醒起我早兩日見到條片，原來有個人都係唔知抹茶拿鐵係真係冇拿鐵嘅，即係冇咖啡，係就係奶加綠茶嘅啫。原本想飲普通拿鐵嘅，即係應該係
咖啡加奶嘅，但係見佢呢個普通拿鐵就賣16個幾，呢個就賣9個9，先揀咗呢個。但係買完之後攞到上手嗰陣先醒起，原來係冇拿鐵，即係冇咖啡。原本唔想飲咖啡添。而家行到呢個水圍夜市啦，望一望先。咁就晏12點9嘅水圍夜市冇咩鋪頭開啊。杯抹茶拿鐵麻麻地，冇乜抹茶味，下次都係飲翻普通咖啡拿鐵好啲啊！啲鋪頭都未開啊！咁就而家差唔多1點鐘啊，1點鐘嘅水圍啊，都係冇乜人啊，真係呢度真係要夜晚先開始多人啊。咁而家就閃水啦，閃水可能去個公園行一行先，去嗰個蓮花山公園，睇下嗰度靚唔靚先個公園。好，咁就返到屋企啦。咁就晚餐就係一個撈麵啦，加2隻蛋，再好碗咖啡，開條片睇下，享受埋呢個晚上啊！聽日又準備返工又要。